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句說話呢？每個人到咗晚年嘅時候，都係一場腥風血雨。呢個唔係危言聳聽，而係現實啊！喺醫院入邊，我見過兩個70幾歲嘅老人家，一個阿姨年輕嘅時候搏晒老命，撲心撲命咁去照顧佢先生啦、仔女啦，照顧佢孫仔。到頭來到佢自己老咗啦，跌低骨折，阿仔第一句嘅說話竟然係埋怨佢啊！佢笑住咁話：好在我有姊妹照顧。其實佢自己就花錢揾咗一啲嘅照顧員。佢話：金窩銀窩不如自己嘅窩，有錢就係最自在。咁而另一個案例呢，就係一個阿伯，佢有4個仔女輪流去探望佢，旁人望落去好似好熱鬧好熱鬧，但係實質上非常之孤獨。佢不停咁樣去挑剔，佢等佢啲仔女四周圍搖住去跑，但係其實佢只係想證明佢係被需要㗎。但係喺佢啲仔女嘅眼入邊係透露住疲倦啦，同埋疏離。呢樣嘢明白到老嚟靠子女靠熱鬧都靠唔住㗎。其實真正可以令到自己安心嘅只有得3樣嘢：存款、物業、健康，再加上專業嘅護理，咁你先至可以既自由又有尊嚴。大家有冇預想過自己嘅晚年呢？如果有一日真係行唔喐啦，你係希望依靠仔女啊，定係依靠自己？大家可以喺評論區入邊大家傾一傾。小紅書